你而家學成拍條片嘅Edinburgh。首先，我哋入去睇睇個洗手間先。係冇鬼嘅，嚇親自己嚇自己係。跟住阿姑姑幾開心，跟住就已經喺度擺晒嘢啦。呢度有個細衣櫃，但係唔會擺嘢㗎啦，係。跟住有2張都幾大張咯，張床都算係即係唔係 single bed 咯，都闊落嘅係 semi double 啦，應該係。咁就好光猛啦。跟住咧，呢度係有個靚景㗎。見到 Edinburgh Castle， 一路嘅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好嘅，係中心，非常之central。阿 BB 咧坐喺個卡士度咁樣好開心㗎，望牆上邊又得，如果唔夠高望隔離咧就望上邊。哇！我後邊架車隔空撥我前面架車。佢發緊夢唔喐。靚女出發啦嗱 ，OK。我就嘆啦。我都享受。